係你好，財經揭露，出街都係2月12號嘅。阿江志如出聲先。好啊，大家好啊咁呢就而家過咗元宵佳節都幾日啦咁呢當然就各樣嘅香港嘅動亂啊與疫情啊撈埋一劈啦。咁啊，但係開始呢出現好多人派口罩，因為呢大陸啲工廠呢就回復生產，咁可能啲人揸住啲貨咁早嗰幾日就敲詐我哋，而家呢發覺要散貨啦，係嘛？派又好。其實好有趣嘅喎。其實為咗財經揭露咧，係講財經股票樓啊嘛。咁而家要揭露埋呢個派口罩喎，啲人點樣即係懷疑啊？我冇證據，但係嗰啲手法同炒派股票同埋派樓都係一樣喎，大佬真係。即係口罩呢係突然間變成咗一種必需品啊嘛，係咪？原本唔係必須噶嘛，你參加暴動咪戴口罩咯，以前。早嗰幾個月係咪浪費晒啲口罩？而家由你唔係參加暴動，你係普通人，人人都要戴咁你都係避免你要搭地鐵，咁你好危險㗎。會唔會有個人喺你面前咳呢？係咪啊？咁你坐車咁你唔戴，好似好唔安全感啊嘛，係咪啊？你唔搭車你又返唔到工啊！我啲朋友咧，即係我諗佢哋好心嘅，唔係有心整蠱啊！即係佢哋平常人啦，平常心啦，即係冇好似我同你咁樣，俾人煽得多咧，就樣嘢懷疑啦開始。即係佢哋真係掟好多文章俾我睇咧，或者醫學文章啊，咩文章啊，話喂冇呢啲藥用口罩係唔掂㗎喎，咁啊，所以所有嘅片咧教人哋點樣自製口罩嗰啲咧，全部 delete 晒嘅嗰班人就咁啊變成必需品。但我真係唔係好信邪，因為死亡率即係暫時嚟講，呢個疫症咧死亡率係低嘅咁我真係對一啲好健康、自認健康嘅人，即係有啲人即係天冷都着到好有型咁出嚟噶嘛，好小衫咁咩，即係健康嘅咧自認咁其實可以將個口罩讓咗俾人，自己就用自用口罩啊、自製口罩買條厚啲嘅頸巾啊，咁箍住個頭啊，咁扮有型咁OK 咯，係咪係咪真係咁必須咧？即係我拗爆頭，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冇辦法唔陰謀啊，我亦都冇辦法唔擰晒頭啦。日日行街嘅時候見到呢班人咧，真係為咗啲口罩咧，其實嗰個排隊排好長龍啊，跟住排唔到有勞氣啊。唔係，即係你排隊嗰刻都係一啲好危險嘅活動，我始終都係話。但係好似冇人教佢排隊係好危險咁樣咧。我真係唔係好明白。總之係，即係你猛咁話口罩唔可以重複用，咁我用你猛咁話乜嘢口罩都唔啱，一定要醫藥口罩咁，但係冇錯啦，呢個真係拗爆頭。但係我用個布口罩，咁我都擋咗啲飛沫先啦，係咪啊？你大隻啊嘛，唔係，譬如話我戴咗個布口罩，裏邊加張紙巾啦，係咪啊？係冇錯冇錯。係咪先？我個布口罩濕晒，又好似好唔安樂咁樣。咁我布口罩隔張紙巾，咁跟住我用完，我抌咗張紙巾佢，咁跟住個布口罩就可能我買2個咁樣，一個洗一日即係咁洗下去啊咁樣啦，跟住攞風筒吹乾佢啦咁樣。咁我用風筒好熱咁樣吹乾，咁係咪唔得咧？咁樣布口罩如果你嗰個醫藥口罩就你話翻兜咧，又洗啊，又燙乾啊，又蒸餾啊，咁我覺得就嘥氣少少咁但係我一開波啦，喂，呢個口罩揭秘好啦，講夠啦，唔好講，派口罩揭秘，真係又有莊家嘅，真係呢樣嘢，我唔知有冇梗係有啦，我望落去就即係似曾相識嘅啲手法，真係，嗱咁其實咧上個禮拜出咗條片之後咧，好多朋友咧，即係我啲老友咧，都有反應覆翻我。咁咧就佢哋會好質疑咧中國大陸嘅資料係點樣啊？咁亦都話咧跟住同我講話，喂某某醫學權威啊，話呢隻嘢唔知係乜嘢喎，可能好大殺傷力嘅喎，可能咧幾個月之後咧有多人中招啊，即係諸如此類。OK， 唔係即係我哋咧都睇過一啲世衛嘅 link，佢即時 show 嘅數目，我哋對應翻咧，我哋俾大家 QQ 嗰條 link 嘅數目咧。係對應嘅，咁你係咪即係話你哋嗰個醫學權威過集全世界嘅一流專家嘅世衛呢？即係如果而家你哋始終都係話
你要作個疫情，你無窮創作咧，永遠無窮無盡。即係你而家係人哋世衛用緊中國啲數字，佢哋都會考慮同質疑咁樣，但係而家就係咁啦。冇錯。嗱，我冇意思啦。如果你唔用，你冇一個理性嘅基礎去講嗰啲你所謂嘅醫學權威，係即係佢都係佢講嘅咋。嗱，我就好簡單，因為我喺個市場嗰度大咧，我好清楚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嗰啲超級大戶咧，佢一定係有啲人咧潛伏喺嗰啲嘅地方睇得最清楚嘅。佢匯報翻嚟之後，所有嘅操作咧。咁其實如果你大家能夠好似私家偵探咁去研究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哋嗰啲手法嘅，咁你就知道個疫情究竟有幾嚴重，或者唔嚴重，或者係 under control。OK， 咁之前我都講過啦，咁最重要就係大陸出嚟嗰啲資料，因為而家最多人中招，最多patient。病人喺大陸啊嘛，所以個 data 本身好珍貴啦。咁而嗰啲 data 本身又同我哋香港其他地方 match 啦，又同世衛 match 啲 ratio 啊，啲 ratio 啊，幾多人死啊，幾多人痊愈啊，諸如此類啦嗰啲咁嚇。即係雖然事實就真係冇一個人能夠咧講得好清楚，即係成嚿嘢究竟係咩嚟嘅？即係公有公説，婆有婆説。但係事實個市場咧個反應咧就似乎帶俾我哋嘅信息係 under control， 即係可受控嘅。而家係嗱，咁我睇翻大陸嗰啲 data 啦，我哋上次上個禮拜都即係我同阿何志剛咧都講一啲好重要嘅信息啊。咁就係咧，如果個新增個案開始回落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嘅信號啦，因為細菌嘅傳播係當佢傳緊嘅時候咧。會係 exponential 咁上嘅，即係話拋物線咁上嘅，每一日都會多，去到一個地步咧就開始咧就係每一日感染嘅人都少，開始少啦。咁我最高嗰陣時候，我記得見過係5000人一日嘅成個中國。咁而家去到幾多啊？何志剛？嗱，而家我哋睇翻全國數字啦，全國數字嚟講咧，係2500，係啦，比我哋之前睇嘅4-5千咧。每一日增加數字咧，連續7日都降低。如果你單純睇2500，你都話覺得好恐怖，之前5000添。但係你如果你真係我哋我又碌嚟碌去好麻煩。我轉翻去我去第二邊，我就碌去湖北嘅疫情。咁我就講啦，人哋湖北咧就係2097。咁即係話咧，我頭先計咧就410幾宗咧，就係喺湖北以外咧嘅增加數字。個底盤咧就係10000，即係11000個 case， 即係湖北以外有11000個 case。而家每日咧增加咧410幾。係其實咧之前係每日增加咧，湖北以外都可能增加近1000宗咁啊，800幾、900幾咁樣。而家咧就係咁不斷咁降，呢個拋物線咧上到去咧開始糊落嚟啦，咁樣糊落去啦。咁而家係睇到係咁啊，咁即係呢個我哋不如咁啦，我哋唔去駁斥嗰啲你相信幻想嘅人。唔緊要嘅嗰啲，因為佢哋沽晒期指嘅，好大鑊㗎嗰啲，買晒紅證㗎，你明啊？即係如果佢到今時今日，我啲朋友尋日都好認真咁同我講話，喂，好大鑊喎！某某仲要話係歐洲嘅專家、美國嘅專家話，喂又話北京又封城啊咁樣，又話呢度封城，嗰度再封城喎。咁我諗你有得你講咯，我冇所謂，因為一個問題我千叮萬囑就係咁你。個資料上係咁，你千祈唔好沽期指咪得咯，係咪啊？你即係咁咪夾到七彩咯嚇，係啊。譬如話舉例啦，佢話北京封城，北京咧其實唔嚴重㗎，342單。咁你話 OK， 北京342單，我又對比另一個北上廣深嘅城市，我對比廣東，廣東係深圳375單啊，廣州317間啊。咁你如果你話對比深圳咧，北京咧而家咧就話喂。342單係少過深圳啦，佢新增確診就只有得5單，佢死亡個案3單啊，咁你話係咪好差呢？係咪一個封城呢？即係我哋要睇客觀數字係咪咁差？但係北京首善之區，
佢有比較一個嚴厲嘅管控啊，咁所以佢就用咗小區隔離啊，即係譬如話出入要特別欣許啊，乜乜物物啊咁樣。咁佢呢個做法，譬如話可能而家大陸好先進㗎。大陸咧啲醫院咧，有陣時派藥係用機械人派㗎。唔係用人派㗎。即係你哋咧覺得個疫情人哋唔控制唔到，人哋用大數據去分析疫情，用大數據去睇下每個區咁樣點，跟住咧就某啲特別嘅情況之下，直情用機械人啊、遞藥啊各樣嘢去做絕對嘅隔離，費事搞到個醫護咁樣。係，即係你哋咧喺井底之蛙望住香港啲醫護罷工。見到啲醫護就大支嘢嘅時候呢，人哋大陸已經開始用機械人啦。嗱，我哋之前咧講過一個叫大家留意兩個數字啦，一個就係咧正話講嗰個啦，即係新增個案啦。第二個咧就係痊癒人數。咁我哋上個禮拜做節目嗰陣時候，痊癒人數其實咧就未去到100嘅每一日。咁而家咧就出嚟啦個數字。我哋睇兩個數字啦，全國數字4056，湖北嘅數字咧就4條2222，咁即係話咧，其實咧，佢喺一個咧全國性嚟講咧，佢大約治癒數字有18單，但係咧，佢嗰啲嘅累積確診嘅個案裏邊咧，就有3萬單係。31000單呢就係湖北嘅，咁即係話你42000單裏邊呢，佢即係確診嘅數字呢，就全國範圍呢就分咗一半嘅數字，但係呢，佢如果全國湖北以外呢，只係佔呢1/4嘅 case， 但佢有一半嘅治癒數字，咁即係話呢，其實都係我只可以話俾你聽，喺湖北以外嘅疫情呢，係的而且確咧係可控嘅，因為佢哋嘅醫療資源冇湖北咁緊缺。湖北咧就可能話：喂，你12月已經都開始出事，跟住李文亮事件就12月30號佢就講真話啦。係咪？佢講真話，但係啲領導佢都係共產黨員，但係佢啲領導唔信佢係眼科醫生，乜都好，好多誤會都好。你話佢隱報疫情，佢隱報咗幾耐咧？係嘛？佢未必係隱報啊！佢唔知係乜，又謹慎，又呢又撈。但係佢係共產黨員嘅內部決策唔得啫。發現個疫情嗰個都係共產黨員。係嗱，喺我記憶中咧，就係我上個禮拜4咧開始急升嘅。咁而咧，呢兩個數據咧，其實喺上個禮拜3晚開始咧，就已經即係有啲轉好嘅跡象噶啦，已經嗰陣時候咧係7日咧確診數字都降低嘅，而家有晒圖做咗出嚟噶啦。咁基本上咧，你會發覺其實啲信息一出嘅時候咧，個指數咧已經上翻由26,000，我上個禮拜係做緊節目嗰時26,000幾嘅，就即刻上27,000噶啦。咁上27,000之後咧就打震過落嚟咧，咁今日咧個數字又好啲，咧就於是又拉高啲啦。咁我想講嘅就係咧，即係個市場。話俾我聽啊！即係講真，如果中國爆大鑊嘅，美國一樣係會爆大鑊嘅。中國生產唔到啲嘢出去，美國一樣係冇嘢用。OK， 即係近期好似我行超級市場咁樣，發覺好多嘢冇嘅，都係咪好多嘢例如啲食嘅嘢啊，其實就貴咗好多啊咁其實即係如果中國真係爆大鑊，供應唔到啲嘢嘅時候，美國一樣爆。所以美國一樣爆嘅時候咧，美國股市一樣係要震嘅。咁你如果發覺而家咧美股嘅直頭，即係坐喺度都傻啊，日日升少少，日日升少少。29000幾啦近3萬點啦。嗱，我哋陣間講美股啦，我哋講埋香港股票先啦。唔好意思，我哋差亂。咁麻煩你拎翻香港恒生指數幅圖出嚟。出咗嚟嗱，我自己個人咧唔會覺得個市場咧而家咧係哇好牛市咁，我不嬲都唔係嗰套噶啦。即係我覺得2年前嘅頂34,000點係見咗頂噶啦，而家係一個熊市裏邊嘅反彈。咁你見到其實咧就而家拉翻上去，只不過係一個範圍啫。
黑範圍裏邊拉嚟拉去，咁喺熊市裏邊有呢啲咁嘅即係波幅市咧，係常常出現嘅，即係會令到你又唔知牛定熊，你話佢牛又得，買上又得，你又買落又得，咁樣即係越做得多嘢咧，就啲錢就輸得越快，咁就係啦嚇，即係呢個係佢嘅特點嚟嘅啊，咁就你見到咧中間有啲平均線咧就開始收窄，呢啲收窄呢種收窄咧，慢慢咧就可能今年年尾啊、年中啊，咁咧就會有個大啲嘅趨勢出現咯。啊，而家嚟講，我自己個人嗰個投資策略啦，或者諗法啦，咁即係同大家分享，咁就大家可以依照你哋自己嘅個人嘅喜好或者係需要去做。即係我會諗就係因為其中一樣嘢就係美股本身咧，其實好鬼強。即係我哋細睇嗰啲股票，嗰樣股票大嗰啲重要嘅股票嘅時候，佢哋有啲係升到拋物線咁，好似 Microsoft 咁啲咪拋物線咁樣升到，係咪啊？咁所以咧，美股其實好大機會咧，就依照侵咧嗰個嘅之前講過咧，話大家見3萬點啦，咁樣即係總統先生所講嘅，咁其實即係機會都頗大啊！咁所以咧就拉住全球股市咧就唔落得啦。咁同埋佢喺背後搏命做 QE 啊，咁嗰啲做好多啲咁嘅動作啦。咁點都要泵佢上去啦。咁唔知佢有乜嘢嘅原因要咁做啦？咁總之佢咁做。咁所以港股咧呢個階段咧就未必會即係會太差。同埋咧，其實當大陸因為疫情嘅緣故，嗰個經濟唔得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中國方面咧就係其實必定係有啲措施咧去做嘢嘅，咁所以做得太低都係唔得嘅，咁所以我估計嗰個係牛皮啦。嗱，咁我基本上咧，正話嗰呢幅恒生指數圖咧，就好多嘅香港嘅股票都係約莫咁嘅樣嘅，或者係指數約莫係咁嘅樣嘅，就落咗嚟之後上翻去啲平均線嗰度咧，就飄嚟飄去。咁樣啦，咁嗱，我睇第二幅啊，唔該何志剛，嗰個地產指數嗰幅啊，係咪 HSP 嗰個啊？冇錯。等陣出緊嚟，出咗嚟啦，係啦，嗱，咁你見到咧呢一張咧就係有公用指數、公用股指數啊、銀行指數啊，一大堆嘢啦。咁呢一張係最差嘅，其實今次咁你見到咧就落咗去。下邊啲平均線下邊都幾遠下，係啦，未上翻去喎。嗱，我唔知佢上唔上得翻去啊，或者係最終都上得翻去啦。咁但係咧，其實即係大家要留神喎，即係會唔會其實之前嘅政治之前嗰個社會事件啦，而家加埋疫情咧，其實對即係地產嚟講，其實真係有啲傷害咧，真係呢個。始終都我覺得捱唔到嘅人應該開始蒲面㗎啦，即係譬如話舉例啲鋪頭真係頂咗咁耐，本來想食埋農曆年嗰陣就執，而家都過埋啦，點知農曆年就唔係好生意啫。梗係唔好，仲慘過，咁仲慘過之前啊，真係。即係可能啲人係食基本嘢，唔係慶祝咯，大家都留翻啲錢去買口罩咯。即係連基本啲人唔夠膽出嚟嘅，即係我啲朋友同我講話，係啊，即係佢共用，即係喂你喺酒樓嗰杯嗰個碗嗰個杯，喂咁係咪開始驚啦？而家我識好多屋企人都係一係就叫個工人喺屋企煮飯，一係咧就佢冇工人咧就去出街買快餐，咁大家樂大快活個業績可能就好咗嘅，可能。即係超級市場同埋啲快餐咪好咗咯，咁樣，因為大家買外賣啊嘛。揾緊天量財富嗰啲咁嘅商場，天量財富哇！嗰啲生意嗰啲零頭多到不得了。咁而家即係條數點計？會唔會係反映呢啲嘢咧？因為咧好大鑊啦，真係唔知點算啦。同比美國嗰邊嘅 VIX 咧即係類似823嗰種啦爆晒頂啦，已經人哋升爆啊！爆晒頂啦，係升爆啦。咁但係我哋個走勢唔係幾認真。地產嗰範就真係天壤之別啦，真係
如果美國啲地產嗰啲升得好咁樣，香港真係冇得搞噶喎，即係咁嘅形勢係嘛？好犀利啊！佢哋嗱，咁我想講講嘅就係咁喺個場嗰度嘅做莊嘅都會做啲嘢嘅。我估啊，大家留意下會唔會啦？即係例如佢要賣樓之前咧，又要揾人出嚟，即係賣花讚花香啊咁樣，跟住又要夾下啲淡倉啊咁夾翻上去啊，咁然之後就話又 OK 咯喎，地產股啲人睇好咯喎，咁嚟整靚個環境咧，我哋賣新盤啊咁樣，唔知會唔會啦呢啲啊咁啊，喂阿何子剛20分鐘到，你仲想唔想講啊？留下一節咯好嘛啊？喂，下一節翻嚟再傾，好係咁得先。